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翻返嚟我嘅頻道阿文打網球日記。大家好，我係阿文啊。咁其實我之前呢呢啲練波嘅片呢，其實係都有一陣間嘅啦。其實係我錄咗啲，但係未出到咯。咁其實係因為我之前呢受咗傷，個傷都幾重下嘅，受咗眼傷啊，食波餅視網膜穿咗個窿。一休息咧就休咗成3個月。咁其實呢啲練波片咧，就係我之前未受傷之前咧，就已經係有喺手咯，但係就未得閒出啦。咁其實順便可以分享俾大家睇咯。我平時係去練波究竟做啲咩啦？其實咁大家見到其實網球其實好簡單，來來去去都係正手反手 volley，或者係你喺底線對 volley 咁樣。咁其實去練波，平時我哋都係做呢啲嘅嘢，其實係咁，只不過係要求自己做到咩層次啦，要做到嗰個強度要去到幾高咯。咁啊，其實我平時去練波咧，我完全唔會落力㗎。其實我去練波，我出力嘅程度咧係仲緊要過我打比賽嘅，係可以1個鐘頭入邊咧係打到成個水人咁樣，完全濕晒嘅可以。Coach Henry 介紹我玩新嘢，好似睇醫生咁嘅。係啦，我哋今日試下咧第一視覺兩位係啦，大家希望你 enjoy 啦。係啊。咁啊，今日呢個咧就攞個運動相機咧裝喺個頭度啦。咁啊，用呢個第一身視覺去睇下我哋平時猜波嗰個情況。其實幾得意嘅呢個，係啊，呢個視覺真係唔係成日都睇得到。咁睇完呢條片之後咧，其實原來發覺自己咧打波嗰陣時個呼吸原來係即係唔可以話唔暢順嘅，但係其實係應該打波嘅時候咧，嗰個呼出去嗰個情況係需要對應翻你打落去嘅時候就要呼，所以呢個都值得改善嘅。OK，幾好啊！當然唔少得練開波啦。咁其實我自己未跟 Coach Henry 練波之前咧，我自己就一直都係咧 first serve 咧就係呢個 flat serve 啦。咁啊 second serve 就係 kick serve。咁slide serve 就從來都好弱嘅，所以就需要練多啲嘅。等陣先，依個你拍唔拍片先？我個 quality OK， 但係我想佢轉再你拋去2點，2點多啲，右邊未夠過啊嘛。其實咧呢個你唔使咁。即係你自然得㗎啦，因為點解咧？你依度最重要嘛。嗰啲有佢先，唔好太影響你嘅。係啦，可以再右啲。That's pretty good。右邊啲。有。黐線呢個！哇！You're so strong。跟住 volley 啦，我相信大家都甚少話專登 book 場咗去練 volley 啦。咁所以即係少練咧，其實弱咧都唔出奇嘅。咁啊，我自己都包括在內咧。其實雖然我都係打雙打多，但係其實我 volley 唔係話太差，但係嗰個攻擊性就比較低咯。其實係睇翻啲片之後咧，原來咧發覺原來個步伐出咗問題。即係我打完之後咧，好少即係嗰個身體向前衝入去嗰個力量咧少咗好多，所以個 volley 係冇咁勁嘅。你停到咧，你會發覺
it today. Yeah, because you're doing. Now，放翻正常啊，係嘛？我都係停咗佢咯。但我嗰個正手咧，我唔知係經常都會喺呢度打。一樣都可以停。OK。呢個凳你上嚟㗎，係咪？呢個凳。你get under the ball，呢個。嚟到嚟啦，到你啦。到呢度啊嘛，你右左。左右，右左，咁啊，其實我諗大家都經常有聽啦，網球係用隻腳打出嚟嘅，步伐 footwork 好緊要。咁啊，搞啱咗 footwork 之後咧，其實就會發現好多嘢都會實淨咗好多。咁啊，呢一個就係練呢個追歪波就 open stance 打波嘅。咁啊，我個問題咧就係原來係其實係好多時咧根本一未到位就已經打波。Open stance 嗰個 weight transfer 咧，即係嗰個腳嗰個 pivoting 嗰個咧，好緊要嘅呢個。因為你打完之後咧，你隻腳 pivot 咗之後咧，先至可以將個重量轉翻去左邊。係啦，大家見到咧，最後嗰步個重量 load 咗喺右腳，打完個重量就 transfer 翻到去左腳。咁大家見到其實實淨咗好多嘅。So that 你一埋你轉啦，轉身你轉翻入去，咁你頂住佢咯，因為佢而家咁樣嚟啊嘛。如果個波喺依度嘅，you're gonna forward the ball, which is not what you want。係啦，呢一個就係我頭先講。其實好多時咧，大家以為到咗位咧，但係其實係你睇完片之後咧，原來都仲爭一大步嘅，其實係。所以成日有陣時去錄低自己打波嗰個片，然之後望翻自己打波，係絕對可以幫到大家嘅。係嘛？如果我俾個波撲我咧，特登喺呢個咧，因為呢度咯，which 而家唔係想做呢度。右左右，係啦 ，that's perfect，that's a nice one。右左右去 beyond the ball 轉翻嚟，係你四平八穩嘅。咁啊，最後呢條片咧就係最近同Coach Henry 打波咧。咁啊，呢條片咧就係我真係啱受完傷之後嘅第一次去練波嗰個情況。咁啊，好彩都冇乜點生疏到啦。咁啊，今日分享暫時到呢度先啦。希望嚟緊有多啲時間去book 場錄一啲網球技術分享俾大家啦。因為最近真係好難book場，同埋學生又多一啲啲。咁希望遲啲有時間再同大家分享多啲啦。希望大家鍾意我影片。下集見啦，再見，拜拜。